好，歡迎各位觀眾再次收睇我哋嘅東周投資會啦。今日我哋繼續有溫傑啦，同我哋分析大市嘅走勢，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。比比啊，咁啊，我哋上個月咧，咁啊好多觀眾咧都應該投資者啦，俾啲觀眾啊都好慘啊，投資港股嗰啲啊，尤其係咁啊，踏入7月啦，喂，7月翻身未啊？咁啊睇頭幾日咧，頭一個星期好似幾好喎，都反彈翻上去，上翻23,000點啦。嗱，今日再升266點，去翻23,616點呢個位啦。比比啊，你覺得即係嚟緊港股翻身嘅機會大唔大咧？或者我哋冇話翻身啦，即係第一站24,000點有冇機會啊？好，第一樣嘢，翻身第一樣嘢都要睇下你點界定翻身先。我嘅有兩意思嘅，一個就係佢短期跌夠啦，有一個反彈，但係彈完咧，我掌嘴啊，可能都散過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咧就係，真係見到底啦，轉勢啦，有一個比較持久嘅升勢。咁我覺得暫時似第一嘅。至第一，咁即係我哋講緊係一個短期嘅反彈，跟住係點咧？未知嘅，或者調轉咁講，係咪已經由22,518點，跟住咧就啲傳統科技股就會展現一個持久升勢咧？我覺得未到，可能都要睇多一兩次嘅業績啊，或者大家真係全面避開新科技股啊，或者喺唔知啊，即係好多原因之下，我諗都要一啲時間，我唔會盲目地樂觀。咁但係短期嚟計嘅話咧，頭先你提到第一站24,000啊嘛，我想講咧24,000係我第二站嚟嘅。因為咧，如果大家細心睇咧，22,518去到而家收市啦，23,616咧，可能對你嚟講都未到第一站啊，但係已經升咗1000點㗎啦。大家始終世界盃，第二香港有冇啲好明顯嘅利好因素咧？你撫心自問，其實就真係冇喎。即係我哋平時講嘅可能係減息降準冇啦，經濟數據好理想唔係啊，業績都未公布第二季業績，咁所以除咗你話跌得好多同埋平之外咧，其實就真係冇乜特別嘢嘅喎。咁如果喺呢個角度睇咧，我傾向係一個比較短至中線嘅法。當然，我哋港股係3月23號見底啦，就係講緊24,203點啦。跟住咧都升咗成2個幾月嘅，咁正常啦。如果你當係點數計嘅，由一個即係下跌嘅一個水平裏邊回升0.382啊、0.5啊，又或者從時間性去講，我哋起碼進入一個短至中線嘅反彈2至4個禮拜啊，咁應該就未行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第一個位咧，當然我唔係今日先講啦，冇可能今日升到23,600，我又話同你講到咗第一個位噶嘛。咁好彩我每日啫，係啦，我每日都有啲嘅節目嘅，咁所以第一個咧，其實23,600就係本身我哋第一個位置，唔算太保守噶啦，都成1000點噶啦。咁第二個嘅目標咧，就真係大概24,000點到啦。咁呢個我諗都係市場共識噶啦。不過雖然我暫時嚟講，你見到今日咧收盤都收翻23,600咧，真係算係咁啦，講真。咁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係有機會試24,000嘅，但係咪話今個禮拜就到咧？我又未必咁樂觀。始終好多投資者升下咧，要買嘅就買咗啦。之前揸咗輸緊嗰啲，或者真係低位咁啱22,500、22,600、22,800買咗嘅話咧，你升1000點你仲唔走，都會減下磅啩。咁所以我覺得24,000會係我哋第二級目標，但係呢個第二級目標咧，未必係真係咁快就會到咯。大家都有一個合理嘅預期，但係我亦都想講就係而家難搞嘅係乜嘢咧？其實有啲好睇唔好食啊！呢咩意思咧？之前咧係升新科技股，咁其實指數係跌噶嘛，係唔全面嘅。除非你買咗新科技股啦，否則如果你揸住騰訊、京東、阿里、美團嗰啲咧，好多時都要錯噶啦，都係錯噶啦。好啦，去到而家咧就調翻轉啦，係啲新經濟股啦、新科技股跌啦。而啲傳統科技股咧就可能升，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就算你有揸傳統科技股，你都唔係
未必係低位揸噶嘛，其實都未翻家鄉嘅。反之然啦，喺過去嗰2個月咧，個個都講智普，個個都講981，個個講長飛光纖。我驚投資者係加碼買咗新科技股，或者將啲傳統科技股換馬去到新科技股，再輸咁就再輸。極端例子就係、本身我揸緊啲我舉個例啦，我揸緊呢個阿里騰訊，好啦，跟住之前嗰一陣咧，其實啲新經濟股、新科技股大升嘅1-2倍嘅，我完全領唔到。好啦，去到後期啦，我都唔係啦，冇前景啦，個個都話騰訊、阿里死得㗎啦，我就轉去新科技股，開心咗2日，跟住咧就跌翻落嚟，又到你原本揸住，但係你最近放咗嗰啲舊科技股係升，哇！嗰種痛苦真係，嗰種煎熬，唉，好難搞。好慘，所以因為個升勢唔全面啦，甚至乎啦，我見到近排升得最多嘅可能係有啲資源類股份啦，包括金啦，但係其實都係低位彈上嚟，有邊個喺低位真係買咗啊？都係坐緊高位㗎，甚至乎係講緊生科股啦，咁對好多投資者嚟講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常見嘅，因為唔識分析啊，我點知信達康方有咩分別啫？咁同埋始終之前跌得好金嘅，喺5月28去到6月中咧，新科股係大插咗嘅，所以變咗我擔心嘅就係、個市好似反彈啦，1000點啊，大家未必真係完全感受到嗰個升幅同埋開心程度咯。咁但係都突顯到一樣嘢就係、都要繼續個別嘅行業板塊或者個股咧去逐隻去講啦。係啦，咁啊就最慘就係斬咗啲舊經濟、舊嘅新科技、舊嘅科技股嚟叫做，買咗新嘅科技股就又跌，兩頭跌。而家仲有一樣嘢我最驚啊，就係、你而家買咗即係轉咗去新科技股啦嘛，再斬又買，跟住2個禮拜後咧，你見到喂，即係騰訊你升咗好多啦，又追翻，你上翻100蚊咯，升勢確認咯，我又出啲新科技股轉去舊科技股，跟住哎呀唔會啩，唔好咁樣啦，冇咁樣。係啦，即係講開即係俾你講開呢樣嘢啦，就你有冇即係近？呢兩個投資日啦，我哋見到啲新科技股真係跌得比較勁㗎，嗰啲晶片啦、大語言模型啦，或者就算最強嘅建滔積層板啦，都大跌嘅。其實你覺得即係市場上面嗰個論述係咪有啲轉變咧？嗰個取態即係好似我唔再似上半年咁大牛市上去啦，而家好似唔係好上到去咧，個市係咪走緊？錢走嘅一定係啦，我哋見翻去啲傳統，都唔係傳統股啦，傳統股加傳統科技股啦。個別公司有個別嘅原因，但我籠統上嚟講啦，第一樣嘢就係都唔係話上半年啦，即係我上半年啦，其實呢類股份升好多嘅，即係唔係我舉一個極端啲嘅例子，我都唔同你講智普啦，我哋講6869長飛光纖，其實舊年11月30蚊升上嚟，去到差唔多最高係300蚊喎，10倍，30蚊升到300蚊，其實你覺得有啲狼死先？咁呢個其實但係最重要係唔係真係淨係咁喎，好多隻都係咁喎，智普都係咁㗎，Minimax 都曾經上到1300蚊，100幾蚊上市嘅啫喎，5倍、8倍、10倍大有人在。你話188升好多，都係25、6蚊升到百幾蚊，都係5、6倍，即係其實唔算最多嘅。好啦，所以第一樣嘢大家要接受係真係升咗好多。第二樣嘢我諗係唔單止香港，你見到其實外圍都係咁嘅，美股都係咁噶。美股即係譬如我哋用翻之前嘅論述啦，就係有新科技股啦，同埋舊科技股啦。美股本身而家新科技股都要再分分軟同硬啊，硬嗰啲咧其實跌翻落嚟。之前方迪出咗之後，一啲嘅軟件股跌到媽媽都唔認得咧，佢又開始 bounce back 咯。所以其實唔係一個個別嘅趨勢。第三我諗呢個可能我哋講緊係 Meta 都有關係啦。我哋之前嘅論述就係一啲 hyperscaler 啦，即係啲大型嘅雲服務供應商，佢就會每季咧使幾千億㗎啦。咁有咁大嘅訂單咧，就對於成個數據中心電力甚至晶片記憶體就會係需求大增啦。我哋嘅論述係咁樣噶嘛，但係當 Meta 同你講就係、可能轉型成立新部門有機會將過量嘅算力咧係出租去喂，咁你就會考起個警號啦。喂，因為你可以出租算力，
會唔會其他都減 capex 咧？會唔會代表住其實個樹力需求冇咁大咧？咁你一喐嘅話，咁我就會覺得升咗好多嘅嘢咧。大家我隨時斬啊！我就算譬如我見到長飛光纖好差，跌到171蚊啦。其實對好多人嚟講咧，都好多人升緊一倍，都係1倍2倍。我呢一刻沽走佢，絕對唔會流淚啊，仲係開心嘅。咁咪會對壞消息敏感咯。所以我諗係升得多啦。市場上本身環球係一個嘅 sector rotation 啦。第三就係Meta 嘅事件啦，等等啦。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有啲媒體，譬如我哋最近成日講 semi analysis， 佢好似好唔中意 Nvidia 同埋啲記憶體㗎嘛，次次都係講好多鬼故，又話原來你嘅 Nvidia 最新嘅機櫃咧比原本論述咧係用少咗一半嘅記憶體喎。咁你用少咗半記憶體，即係記憶體唔使用咁多啦，好多鬼故咁變相又可能話其實而家CPU 啊，即係光通訊咧，亦其實係唔成熟啊。哇！但係佢又出一啲相關 ETF 嘅衰鬼，成件事我諗係但係升咗好多。大家好似有啲消息會比較敏感啲，咁所以出現咗一個短期嘅換馬嘅動作咯。但係如果個市真係好差，其實就唔係 sector rotation，係應該全面 risk off 嘅，應該係新舊經濟乜都跌。而家絕對唔係咁。咁只要所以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就唔係好驚啦。咁而我傾向啦，可能最多都係2至4個禮拜，一啲嘅新科技股咧。特別其實都調整得幾明顯㗎啦，即係2個禮拜到4個禮拜，我覺得啲新科技股係有機會會再升翻咯。呢個係當然啦，我成日都話個市係動態嘅，你好難用一個靜態角度。而家你覺得未來係點？一定係繼續，即係我最中意就係呢個係東周投資會啦，135都有節目㗎，咁變咗就大家可以定即係135睇住個節目啦，你就可以根據當時嘅第一可能我錯啦，但係有其他嘅股評人咧同大家跟進分析，所以冇得講定㗎啦。咁只不過就係我點諗，我點講，所以我就傾向係呢2至4個禮拜咧係會混亂啲，係會有 sector rotation， 但係新科技股咧當然唔係隻隻啦，但係如果以記憶體嚟講嘅話咧，我諗係未玩完嘅，再近磅啲啦，你。香港人成日個個都買㗎啦，有身份證就買啊，7709嗰陣時，喂係有壞消息啊，咁會加稅啊，喂但係7月10號 ADR 嚟㗎咯喎，美國投資者會瘋狂買入㗎，希望啦，因為我自己身我揸咗。所以大家繼續留意個市況發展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即係密切留意住嗰個情況啦。譬如7709今日都會回翻去差唔多50天線嗰啲位啦。好啦，咁我想加一句啫。我唔係想講7709買同唔買自己做決定啦。不過我想突顯一樣嘢就係因為始終係2倍槓桿啦，始終係韓國股票啦，收市時間同我哋唔同啦。所以會出現一啲好明顯嘅日價嘅情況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想買7709啊、7747啊，你買之前就請你去南方東英嘅網站望一望佢哋嗰個即時估計個 NAV。如果 NAV 舉個例啊，係呢個 NAV 係110蚊，但係當時個7709個價格做緊125蚊，咁你就諗一諗咯，好似唔係咁抵買喎，會唔會等個日價縮翻啲先買咧？所以我個重點就係睇一睇嗰個 NAV 同個market price 嘅價格，唔好太大嘅日價，咁對你哋嚟講咧會有個保障嘅。係啦，即係尤其係買呢啲槓桿 ETF 咧，你自己可以睇下啲説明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有觀眾咧就正想問下你啦。咁啱啱你提到啲新科技股俾人沽啦，咁啲舊科技股而家呢啲位可唔可以去買下佢咧？嗱，佢就係話之前係有貨揸住喺上面啲，而家去溝下貨得唔得咧？哇！點講咧？其實我自己不嬲都係話啲傳統科技股好平嘅，但係幾時升我唔知道，所以我用嘅方法咧就係好笨、好蠢嘅方法，我就每個禮拜儲嘅。其實講真，如果呢一下係真係彈上24000嘅話咧，我諗我已經即時有錢賺，因為我冇佢咁啱佢係衰咯。
我講嘅指數啊，係不斷跌噶嘛。其實我每個禮拜都係拉得幾個平均價，所以因為拉得咁低咧，佢一下彈上去咧，我就即刻有錢賺噶啦，好過癮嘅。咁所以我嘅做法，我覺得我仍然係堅持我做法嘅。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、你而家升緊1000點，如果再買落去嘅話咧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升得幾多，得1000點，咁你就諗清楚啦，你係諗住係貨長定短先？因為我自己嘅判斷係會再升。但係升完之後可能會橫行啊，或者再下跌啦。一個持久嘅升勢咧係未到嘅，所以如果基於呢個判斷，首先如果呢個判斷係錯嘅，到時大家再睇啦。但係我冇得唔基於呢判斷嘅嘛。基於呢判斷嘅話就係你本身已經揸咗貨係輸緊。如果因為最近嘅氣氛好轉而又升咗1000點之後，你加碼，可能未來嗰2個禮拜咧你好開心。但係當佢一嘢再懟落嚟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比之前更加唔開心，因為你本身揸1000股，你而家變咗2000股，咁揸1000股輸，而2000股會輸更多，咁呢個反而唔係一件好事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、第一樣嘢啦，佢揸住騰訊定咩啊？揸住咩股票啊？佢因為就係應該啲舊，佢就冇講 exactly 揸點嘅，就好似舊。Okay 我估都係騰訊啊、阿里啊呢啲啦。因為咧我想講就係、如果就算加你會唔會係加另一隻咧，rather than on top，即係 rather than煲落一隻度，咁都做少少分散風險啊！即係如果你加咗，你本身揸騰訊嘅，會唔會加快手？或者本身你加阿里嘅，會唔會你本身揸阿里嘅，會唔會加騰訊？咁你起碼就係、我當然唔好嘅地方就係你冇拉低到平均價，咁你會可能咧最後咧你原本揸嗰隻咧都係輸嘅。但係我唔 care 某隻股票升唔升或者跌唔跌嘅，我 care 成個組合去睇，所以我就會問你啦。你原本揸嘅嗰隻，你當冇揸過，而家你想入市，你再決定嘅話，你係咪買嗰隻先？通常都答我唔係，其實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考慮加嗰隻，輸就輸啦，你用另一隻追。總之成個組合計係贏嘅話咧，先係最好。咁呢個就所以交俾你啦。但係我都要提你就係、我覺得彈多可能呢個真係唔知啊，真係估嘅咋。彈多2-3個禮拜咧，就第一未必彈好多，因為真係世界盃啊，16強噶啦，強噶啦，係入肉噶啦，唔睇嗰啲都睇噶，睇嗰啲就更加睇噶啦。咁呢、個市場嘅成交啦，同埋個動力咧係減弱嘅，所以唔排除就係你本身買1000股冇嘢啊，你變咗買2000股，跟住佢唔喐咧，其實你壓力都大咗嘅。所以我傾向就係、如果要撈嘅話咧，可能揀另一隻撈。同埋都唔好將所有子彈所有餘下子彈咧，就一嘢轟晒落去，你都係加啲就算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就希望講得清楚啦。係啦，咁啊就睇住個價錢做啦。好啦，另外有觀眾想問下，咦呢隻近排少人問喎，即係三花智控2050啊。咁啊，應該係機械人概念股嚟嘅，即係而家呢個位可唔可以追咧？其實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如果你真係玩機器人嘅話咧，我都係覺得9880佢有新訂單，真係賣得噶咯喎。咁呢個會唔會好啲咧？但係你見到今日嚟計，個表現都唔算太理想，都1成。咁所以咁睇嘅，如果你覺得首先第一樣嘢你要逐步嚟嘅，你係咪想玩機械人概念先 ？OK， 你係玩嘅，咁你就唔好介意今日定聽日跌啦，因為你係睇佢將來係睇好噶嘛。咁跌咗落嚟嘅話，可能係一個好嘅機會添。不過我先講真，我覺得可能要再留意下，因為如果就咁睇到頭先，包括一撇選啦，我再睇埋啦，9660係呢一個嘅地平線啦，都4隻嘅，697揸住宇樹科技㗎啦嘅首程控股都跌4%，係咪有啲壞消息出現咗咧？因為今日比較多節目啦，呢個係我責任嚟嘅，我都會睇一睇。當然而家收咗市啦，我今晚睇一睇究竟。你唔能夠話佢有貨賣，Elon Musk 講過 Optimus 會點，跟住因為宇樹科技會上市，你就揀嚟噶嘛？咁而家話俾你聽，好似炒作咗1日，
跟住咧又派翻落嚟。咁所以如果未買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睇多一兩日，係再研究清楚係咪我哋嘅判斷係有啲一廂情願，定係話個市跌錯咗嘅，咁我哋再留意。好啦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就係、如果要買嘅，咁我究竟買9880啊，定係買三花智控咧？呢個係第二個要諗嘅地方。但係今日成個板塊殺落嚟嘅話咧，我諗都係小心為妙啦。係啦，即係小心啲啦，睇下咩情況啦。因為早排炒上去咧，主要係炒嗰個宇樹科技，即係又有新嘅上市消息啦，同埋呢個 Tesla 機械人就生產，即係炒咗轉嘅。咁啊，等下啦，呢個就好啦。另外有觀眾想問咧，就係隻1801啦，順達生物。嗱，佢問題咩啊？冇錯啦，就係有貨嘅，大概就80蚊嗰啲位就揸咗，唔錯喎，成領喎。咁啊，而家要沽咗佢啊，定係可以繼續揸咧？哇！我睇條呢只係哇，睇圖差唔多幾次上到92蚊都上唔到上去喎。冇錯，今朝破過嘅，今朝做過95蚊嘅，但係都縮翻落嚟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就係順達咧。係我哋嘅今年嘅七小福嚟嘅，所以咧俾啲掌聲先嘅。第二咧就係、我哋當初嘅買入價咧就話80蚊，就先睇到90蚊。咁啊真係唔知點解咧，神推鬼用咧，你見到年初至今咧，其實都做咗4次咧係80蚊、90蚊嘅。去到5月底咧，因為大家擔心係出口管制啊嘛，就跌咗落去啦。我都冇改表，當然我有提過啦，其實。你買得呢啲嘢，如果真係跌咗10%咧，你係要諗嘅，要做風險管理。我都唔知會跌到72、62定點嘅，定係真係全面打壓，冇得咁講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做風險管理咧，你減3分一半咧，我明白嘅。但係我當時都堅持就話，大家好似對個政策嘅討論咧有啲誤解，咁應該係有潛力嘅。咁但係都好快，講真，你捱得過嗰2個禮拜咧，就開始嚟料啦。咁由73蚊咧，3爬2撥咧，今日收市價都90蚊。喂，73變90唔低㗎，唔少㗎，所以就繼續翻嚟。我咧就真係會咁講，我會建議可能真係食3分1至1半。因為第一都係來自即係短期升幅真係比較急啲啦，第二即係世界盃啦，應該會靜啲啦。第三今日個圖咧其實都幾核突嘅，上破個94.9啦，收翻90個半，即係話90蚊樓上咧，真係全無承接力。而第四呢度都我就咁睇到4頂5頂啦，咁個壓力係好大嘅。反而會唔會真係我沽咗先？如果見到佢係突破到啦，我問一個其實我賺緊錢㗎嘛，我成手貨成粒貨係賺緊10%，即係10%㗎嘛。我沽一半都仲有一半啊嘛。我一半如果突破嘅話，我都係賺緊㗎嘛。另外一半情願破位再追咧，好似再着數啲。又或者另一樣嘢啦，就係會唔會到時我哋買另一隻咧？除咗順達之外，會唔會康方啊？會落後啲嘅恒瑞啊？我都係中意分散投資多啲。我賺唔盡喎。其實投資真係要賺準，即係所有嘢都去得咁盡嘅咧，緣分勢必早盡。所以咧都係分散部署咧，即係我自認保守啦。分散部署咧一定着數啲，所以我覺得睇今日嘅情況，當然都係嗰句收市啦，你睇聽日啦，可能聽日就大爆10%，咁就當我冇講過嘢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都係呢啲位唔上唔落，或者真係最低部失手90蚊咧，我覺得可以食咗3分1至1半先嘅，始終袋咗袋咧係安心啲嘅。係啦，咁啊幾次都去92蚊呢啲位咧，都落翻嚟啦。嗱，如果聽日真係爆到上去，就可以繼續啦。如果唔得嘅，可能佢又落翻去80蚊呢啲位噶啦。好啦，其實我加多句，再睇遠，我哋如果睇周線圖咧，基本上由2025年嘅10月份開始咧，除咗個別1日半日之外咧，都冇破過93蚊嘅。咁呢個真係 magic number。咁啊，今日亦都係咁嘅情況啦，所以就再鞏固翻頭先我哋所講嘅論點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所有人都望住嗰個位嚟食噶啦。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有觀眾想問，哇，呢隻更加少人問啊，咩嚟㗎？港交所。哦。係啦，即係好耐冇人提過港交所啦。咁啊，想問下咧，有位觀眾想問下你嗱，你想買港交所，可能佢話想半年，咁得唔得咧？冇話唔得嘅，咁亦都跌到好殘。我哋之前話玩390或者400啦，去到440、450咁上下啦，好明顯一個區間嘅。但係其實之前就跌破咗啦，咁港股都跌穿24,000、23,000嘅，咁所以都都可以，唔係我又接受，即係可以理解。但係我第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係睇好港股回升嘅，
不如直接買2800啦，因為我成日都要好堅持一樣嘢，呢、個可能我同其他冇話啱定錯嘅，每個人有唔同論點啦。我同其他股評人嘅睇法好唔同，就係、喺我立場嚟講，如果你覺得個市升，其實個市咪即係恒生指數咯，咁你買盈富基金咪直接咯。如果你想有 beta 大啲嘅，可能恒科指或者而家我哋有一啲港交所科指100指數咁嘅嘢啦，咁你買指數咪得咯。但你冇港交所其實。短期氣氛之外，最直接嘅係要成交增加啊嘛。但係有冇一個可能係佢 keep 住3000億成交，但係佢升到去24000、25000、26000咧？係有嘅喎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除咗情緒上嘅變化，港交所係唔應該升嘅喎。咁變咗就係簡單講就係，我想直接啲嘢。你睇市況升，你就買指數。好啦，但係你覺得指數都係麻麻地嘅咋？不過咧就 IPO 又多啦，成交又多啦。咁港交所追落後就另一件事，所以我會覺得聽到你咁講咧，可能買個2800就得㗎啦。好啦，但係你話可唔可以買？咁佢試見底啊，同埋你問可唔可以？好難話唔可以喎。仲加上睇半年喎，咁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你去到第一個阻力咧，可能講真，即係大概380蚊咧都有㗎啦，跟住再上咧，可能400蚊咧都頂到實㗎啦。咁對於一個短期嘅上升空間咧，就要有一個唔好咁講，要一個合理嘅預期啊，我好聽好多係嘛？係咁，所以就可以買，但係你要合理預期，好冇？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港交所都係跟個市況去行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咧有觀眾就想問下你，係1888正正係建滔積層板啦，咁啊佢見到跌咗落嚟，想問你幾錢可以買咧？哇！我唔知啊，因為今日個跌幅比預期為大啊。當然消息層面都有啦，咁但係我會覺得可以等多1-2日，等佢跌定先啦。因為大家知我都好 fundamental，唔係太過技術分析咧。我冇得畫圖俾你睇，應該係幾多，同埋我都覺得係咪真係咁準確咧？我唔知啊。所以第一樣嘢就係我傾向認為啦，一啲呢啲嘅新科技股啦，其實都要調多1-2個禮拜啊，未係咁快就可以 V 型反彈，除非佢再有一啲個別股票嘅利好消息。否則嘅話咧，似乎都仲可以等一等先，因為而家仲係做緊沽新科技股，買翻傳統科技股嘅走勢。第二樣嘢啦，雖然你話100蚊跌到73蚊係跌得好多，但我必須提你4月份嘅時候咧，其實3月底嘅時候咧，佢先係得17蚊嘅咋。當啲嘢由17蚊升到100蚊，跌到73蚊，係咪已經係一個非買不可？有今生冇來世嘅一個水平咧？肯定唔係嘅，肯定唔係。所以我最後多講一句就係，千祈唔好淨係睇啲股份由高位回落幾多，你調轉幅圖睇一睇，其實佢由低位升咗幾多，你得出嘅結論咧，可能係唔同嘅。第二啦，我都雖然呢個唔係論證節目啦，但係始終佢升咗咁多，亦都唔知跌完未嘅話咧，你會唔會考慮下去買一個建滔積層板嘅 call 輪？3000就3000，5000就5000，可能槓桿我唔知啊，即係我唔特別推介啦，3至5倍。喂，咁你升如果回升，你都有嘢舐到啊！萬一我掌嘴啊，佢真係跌，你又唔記得咗 cut loss 嘅，冇晒 total loss 3000、5000咯。但係你如果買正股嘅話，萬一即係你話，正股咧我要長坐嘅，你即係可能會短線捱價嘅壓力會大啊，所以我嘅結論就係如果想買正股咧，可以睇多幾日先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話，我又唔想等，即係等梗係好啦。但係最大問題咩啊？佢可能今日就見底，我會錯失啊嘛。你又唔想等嘅話，但係你又要做風險管理。咁你可以考慮咧，就係呢一個建滔即係建板啦嘅一個嘅認購證嘅。咁但係你上翻你心儀嘅發行商網站揾翻個別嘅 number 就得㗎啦。我就唔特別俾大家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咁啊就用呢個輪證啊衍生產品啦去部署咧，可能就會好啲啦。即係書記嗰個譜啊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時間關係啦，咁啊最後一個問題咧，有觀眾想問下你啲黃金概念股啊，即係2259啊，即係點睇咧？有冇機會可以升翻轉頭啊？佢就冇講自己有冇貨嘅。係，我梗係想啦，但係
可能再一浸咧，其實大概嚟水位都有嘅。其實可能去到講真有，如果真係繼續行嘅話，118啊，或者再盡啲125都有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理論上咧，佢都短時間跟金價嘅。咁所以我先答你黃金點睇啦。唔夠膽太樂觀。當然大概4000蚊附近咧，穿過又上翻嚟，好似有啲神秘嘅力量咧，咦支持住佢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上個禮拜嘅飛龍啦係差過預期啦，加息預期係降溫啦，咁所以對金價係有幫助。但係問題就係、始終市場都仲係講緊會加息，美匯指數都仲係偏強嘅話咧，即係金仲要由5600跌落嚟咧，層層蟹貨啊！所以你可以買，但係你要用一個中線3個月，即係可能嚟緊幾個禮拜都升㗎，但係升得嚟咧，你個本身嘅打算咧，可能真係以3個月至半年為主咯，就唔好睇太短線。咁呢個就係即係基於金價對於呢一個嘅紙巾仔仔嘅一個判斷啦。係啦，咁啊就其實呢啲都係密切留意住個金價走勢啦。即係而家金價4000蚊嗰啲位，好似有啲支持反彈少少。係啦，咁啊，我諗主要都係同美國嗰個加息啊嘅預期啊有關。絕對係，絕對係。咁啊，望住嗰邊美國嘅息率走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好多謝溫傑啊比比同埋分析大市嘅走勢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啊。我哋下星期一再同比比見面。比比唔該晒你，下星期一見，拜拜。